今集嘅氣氛跑兩步，每一個跑兩步。我哋挑戰唔可以跌落水啊！喂，搞錯啊！呢度有好多設施俾我哋玩，跳門啦，係咪啊？我哋玩到停唔到啊！呢度仲有好多好刺激嘅電競項目。Haley Family 之江西朱瑞科，同我哋一齊探索更機啦！我哋今次嚟到鹿甲山體育公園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aley Family。Haley，我係 Charlotte，我係 Margaret，我係 Mason。小朋友，我哋今日嚟到邊度玩？佢哋唔知啊！我哋嚟到鹿甲山運動體育公園啊，入邊咧有好多挑戰俾你哋玩啊！今日有啲非常之刺激。我淨係揸船。你淨係揸船啊？林林，你今日想挑戰幾多個？轉落。我就想你挑戰落水嗰個，好冇？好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我哋今日玩啲乜嘢。我哋泊低部車，咁啊嚟到呢個鹿甲山運動公園啊！喺呢度，跟住就可以喺度玩一圈。我哋而家應該喺呢度，我哋跑田一仗喺呢度，咁咪一路玩落去。興唔興奮，小朋友？開唔開心？你快啲離開個樹蔭。高空力奇已經滿咗啦。咁交叉咧？交叉咧，即係咧冇得玩。Field obstacle course 直情冇開啊！哇！我一嚟已經見到想玩嗰個啦。喺前面就跌落水嗰個，你哋而家可以玩到先都得嘅。都有得吸引仔啊！你哋吸唔吸啊？梗係吸啦！喺門口攞嗰張紙咧，可以喺度集齊啲印仔喎。一人攞張紙啊！你集齊咧就可以成幅畫出咗嚟噶啦。好，睇下先。哇，都幾靚喎！好似我哋嗰個搭摩咁啊。如果你未玩，而家已經吸到兩個印仔啊。OK， 呢啲刺激遊戲嘅喎，唔係玩吸引仔嘅喎。大喎！反正吸嗰個。越嚟越靚啦！好啦，小朋友，你哋準備好挑戰呢個落水挑戰未？好啦，行啦！哇！呢度有34個水上挑戰。呢個你哋兩個仲可以上去推喎。好啦，我哋出發下，睇下你哋今日跌幾多次落水。而家睇落咧，你哋係必然會跌落水噶啦。嚇死啊！而家係8月尾啦，暑假啦。咁我覺得喺山上面呢度咧唔算太熱啊，比起市區嗰度，可能因為喺山上面都幾高下㗎。而家呢度我覺得都有啲風，都涼涼地嘅。但係大家玩呢個項目咧，你如果小朋友係必然會跌落水㗎。係。好嗱，要着鞋啊。係。OK， 繼續。好啦，行啦，要有110 cm 高啊！呢個你第一個咧要撐過去，攞啲手腳跟住過去。講笑咋嘛？行呢個。講下就多人冇。林林，嗱你呢個玩唔到，你玩呢個先。我玩到我跟住林林姐姐啊！好笑啊，大佬！呢個跌落水我就笑啦嚇。第一個項目就瓜柴，因為佢個木都好搖下嘅。好嘢，成功！至尊寶 OK 啊？係啊，坐低個人就得㗎，至尊寶。至尊寶小心啊！嗱，呢個願意嘗試啊！啲人以為我哋玩啲好高 level， 玩全場最低 level 嗰個。你睇 Mason， 哇 Mason 犀利！啊咁樣都得，一邊過都得㗎 Mason。我算落佢隻腳，佢隻腳喺度震緊。爸爸。好，玩呢個啊，玩啦。呢個 Haley 嚟啦 ，Haley 加油啊！你話呢個嗱呢個我幫你唔到啊，講明先啊。叔叔我幫你錄啊，你上去啦。你唔好扮晒着晒拖鞋又唔入去。呢個角度影你哋落水差唔多，應該唔會跌㗎。呢個角度 OK 㗎。我俾我哋嚟個比賽。哇，好嘢！至尊寶竟然先嚟啊！喂，我仍然一馬當先啊！咁佢就會發現呢個係一個紅溝嚟㗎。呢個紅溝嚟㗎而家。留喺個籃度啊！咁都幫年年拉近啲你真啦。流喺度叫流咁幫你掹住下啊嘛！唔係 Haley，你企出去出邊先。哇！呢兩姊妹，嗱一個拉嗰度，又 skip。OK 好。準備落水啦，盈盈，落水。喂，林林一字馬，一字馬。走唔到啦，走唔到啦。跳落去啊！好犀利喎你哋。即刻飛入去咯！大家記住，女仔嚟咧都係要着褲㗎。不過佢哋呢條咧裙入邊其實都係褲嚟嘅。開碌啊！盈盈最尾呢一步係最難嘅。但係你唔好落啊！你唔好落。哎呀，好啦 ，OK。好危險啊！哇！爭啲落水啊你，好嘢好嘢。我覺得呢個 so easy 喎。跳過去 ，jump。哦，你咁樣就好易跌㗎啦，同你講。爬出嚟。我再挑戰一次。靚仔，你唔好扮嘢。喂 ，Haley，咁嗰啲，你攬住叫轉一個身體下邊過。係啊。咁仲難咯。跳過去，你哋起身已經可以跳過嚟㗎啦。佢會唔喐㗎？唔喐㗎。好嘢。至尊寶，究竟佢過唔過到咧？
唔緊要，你預咗濕㗎啦。你睇下你隻鞋，而家冇退喎。你翻唔到轉頭㗎啦。睇我示範啦。你左腳踩翻入啲。哦，希利開始啦，點樣？希利喐喎，你睇希利，你睇希利。隻手要平，你隻腳平先得㗎。呢條筋好痛。好嘢，犀利啊！希利又拍一下。哦，至少冇得啦，你掌握到嗰個竅門啦，係咪啊？我已經到。你睇希利 family 啦。係。耶！呢個隻腳踩住左邊，隻手扶住右邊，調翻轉都得嘅，你中意啦。呢個睇落去好容易，但其實好熱㗎。都有啲嘢好熱嘅。究竟呢一關你過唔過到咧？仲可唔可以乾真真出翻嚟咧？咁啊啲，我得嘅。好啦，希利成功到咗第一關啦！我真係好涼喎呢度，山上面涼浸浸嘅。落啦，仲打天秋，快啲啊 Sorry 啊，盈盈。我落緊。好耶！希利開始，你唔好掂佢啦，繼續跑。哇，好輕盈喎你！哇，犀利啊，希利 ！The last one， 好嘢，好勁啊你！跟住呢個，陣間呢個，跟住就到盈盈啦。好勁啊！你哋全部都好犀利啊！可以 ，good job。好似家姐咁行快啲喎！喂，唔好睇喎，幾時跌落水啊？係，good 下你，都好犀利。OK 得啦，我嚟。唉，好型啊你！呢個要掹條繩啊！你上去掹條繩啊！濕過大佬。將個波掹翻過嚟，係啦，企上個台上面，跟住你坐喺個波上面啦。喂，冇力嘅個波，你冇跳一下喎。我幫你唔到喎。腳手，好彩爸爸嚟救你。哇，好快啊！好攞嚟。扯住你向前都冇計噶啦，人你最難，唔得你要自己行噶。唉，得咗啦你，耶！你玩晒佢。好，攞個架都要玩。好，呢個係爬上去之後上滑梯，哦呢個得啊。OK， 出嚟嚟啦，喂唔線嘅話，慢慢落啦咁你。呢個形容。有啲係踩住個繩圈就係㗎啦，掹住條繩揈過去，掹住條繩揈過去，係掹上面嗰個，揈過去。OK 都過到啊，唔使揈啊。你仲未跌落水，好失望咯。係咯，觀眾都好失望啊，我諗。龍龍行啲格啊，你揈3條繩過嚟啊，好唔好啊？好似泰山咁樣飛過嚟。阿爸爸幫你啦。好啦，耶下。究竟林林金仔可唔可以跌落街呢？呢個應該唔會㗎，應該冇事啊！你哋唔怕咁高啦，行最底嗰個其實係平㗎。噔，仲未有落水聲嘅，係時候扶積佢哋啦。扶積，我查下嗱，呢個你最好攞高啲，係攞高啲，跟住要大力揈過去喎。掛隻腳，喂做乜嘢啊？喂唔係咁玩喎，你隻腳要棘到上去個窿入邊㗎。超大力咁掗去前面。捉住個網，係啦，捉住，爬上去。哦，犀利啊！哦，跌落水啊！幾時可以跌落水啊？捉住個網，哎，得啦，盈盈，犀利啊你，好犀利，耶！哇，你好勁啊，盈盈。你跳咗上去之後，你挨落去左邊，再挨去右邊。呢個我上網成日見到有人玩㗎。我去對面錄你啊，林林。1、2で2機トン今日的希利，每一個跑兩步。
哇哇喂，搞錯啊！咁犀利嘅一步嘅，要衝力啊！ 2步 ，Mason 你隻腳短啲，每一個尖要跑2步。前面貼佢。哎呀！直接跌落水啦。做得好。 OK 啦，繼續。繼續。啊，有鱷魚啊！真係啊！啊，後邊啦！真係啊！哎呀！有乜所謂啊？盈盈好涼浸浸啊你！要跳快啲啊，盈盈跳2步。再嚟個，你要行，係。撐啲。哇，犀利咗喎你！好，跳過去隔離。我休息下先啦，爸爸抱你上嚟好冇？哎呦，自己上到嚟咁犀利嘅，踢水。哇，好勁啊你搞錯啊，唔好睇嘅。跟住爸爸叫我哋玩呢個啊，呢個一定跌落水，頭先左右跳都未必跌落水，可以啊。佢自殺啦，要自殺啦，要自殺啦！你跳落去仲易反。你落嚟跑，係啦，而家跑，快啲，死緊啦，你死緊啦，跑啊！喂，做乜唔跌嘅？呢啲咩觀眾嚟㗎？唔跌嘅，搞錯，煩死啦！跟住就到 Mason 啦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好犀利！哇，中啦！好，一次唔死，我唔信你第2次都唔死。我搞錯，唔好睇㗎。我唔係特登死嘅，我死唔到啊！sorry。好去，差少少，再嚟多次。繼續，跟快啲。哇，犀利！好衰啊！前面條友。我要玩綠色㗎啦。好，係咯。OK，Haley 嚟補翻呢個。唔緊要，你睇家姐幾犀利。跌落水。盈盈你跳一下咪上咗去咯。左右啊？係啊，左右啊。唔得。喂啊！冇力都要頂住，冇力頂住啊！你會唔會俾嘢我？我會。你俾幾多嘢？你肯嘗試我就俾你揀一杯500英嘅甜品。我啊！你都有。喂，去前面玩推落水啊！好唔好玩啊嗰個？一齊推，睇下邊個可以將對方推落水。我肯定盈盈會發氣嘅之後。我踩咗上去就輸啦。好，準備。3。好啦，你俾佢對住尾，你俾佢對咗尾層先啦。佢想贏3、2、1，開始。好，下一位挑戰者，林。好，準備啦！我數3聲，1、2、3。加油！點好犀利啊！好犀利嘅，只可以推對方隻手，係，只可以推對方隻手啫。推。哇，唔同級別嘅喎。喐到唔喐啊？泰山穩如泰山。我哋只可以用一隻手。 500英啊！一隻手，一隻手啊！一隻手。你已經有買㗎。係啊，係總冠軍先500英。嚟啊，兄！係啦，有3個。你又唔記得你個細仔？你成日喺度講嘢都唔帶佢上嚟嘅。一隻手。sorry， one more time， 你喺邊啊喂？跟住就到我對至尊寶啦。落唔到水咯，傻豬！啱先，一左右嘅。喂，你攞你要上晒去先啊！一左右。冇人理個細佬，佢好慘，佢繼續喺下邊。呢個成河童咁嘅。唔好輸啊！上行啊上！喂，借力拉佢落去，我諗借力拉佢落去。用你重量級。拉佢落去。哦！送佢落水啦！你做乜唔跌啊？送佢落水啊嘛！等我揾你細佬報仇啦！哎呀！我而家鬥拱啦，不如你係至尊寶，你同我拱，一拱過嚟嗰時，側身推佢過去。知唔知 OK。啱翻對 Mason 隻手點解長咗好多咁樣？林林對 Marcus 500英大戰，嚟，呢個拱佢落去，扯佢頭髮，
唔好輸啦！插眼插眼，我睇重你唔會輸噶，林林射力啊，射力拱佢落去，側身落去，企唔穩啦，唔使對佢温柔噶。林林成日都企咗佢呢邊嘅，因為不敗之地喎，我即刻出唔到去。阿 Mason 你又喺度做咩？請問林林成個身挨過去，同佢講聲拜拜就推佢落去啊！落街啦你！快啦，唔好仁慈啊！喂，人哋個女你即刻扶自己個仔咧，到而家仲喺下邊浸緊水，覺得好痛啊！扯埋林林落去，扯林林落去，等我幫你啦，Mason。磨斷啦磨斷啦，唔好再咁上。佢手咧，佢手條衫咪長咗。乜？樣點解啲頭髮乾得咁快嘅？乾晒咯喎！家姐俾你玩啦，你去玩左邊嗰個木桶先。你而家變咗企鵝仔啊！隻手係咁樣行嘅。哦，犀利犀利！係啦，冇錯，坐低坐低，已經坐低，坐低就得㗎啦，你細粒啊！係啦，做得好好喎。好勁啊！犀利啊你！好凍啊！啲你係咪好凍啊？為咗就我哋去換衫咯。喂，由而家開始我講第幾格，你哋就要去第幾格。呢度係第一格。嗱，前面係1、2、3、4、5，1、2、3、4、5，跟住後面有6、7、8、9、10 ，OK。呢格9，邊個最後嚟嗰個先？我哋最後玩到3門先肯走啊！但係其他設施我哋一個都未玩過。 1、2、3，望住呢度燒。好靚啊！呢張相真係。好啊，小朋友，今日我哋喺呢度就係玩呢個水上嘅遊樂設施喎。咁咧，你哋覺得最好玩邊一個？卡塔腳跳點咧？全部嘢算啦，你每次都係咁噶啦。Marcus 推人落去嗰個係咪好正啊？嗰個光明正大推人落水。Mason 咧 ，Mason 邊個最好玩啊？嗰個咩啊？呢個浮台 Mason 話係呢個浮台，呢個浮台最好玩。我覺得夏天嚟咧，知道真係好啱玩啊！我哋今日咧係下晝2點先嚟到，所以就係玩到呢個遊樂設施啫。咁呢一個咧真係比較特別啦。秋天、冬天咧、春天咧都可能有啲凍啊。咁啊，而家佢哋落晒水玩得好開心啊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就可以嚟到陸甲山呢個體育運動公園啦。咁啊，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，可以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 同埋留言話俾我哋知。咁我哋嘅關西之旅仲未完嘅，仲會下集繼續去玩嘅。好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你哋訂閱咗未啊？快啲訂閱啦！記得 follow 同埋 like 我哋 IG 啦，拜拜，下次見，拜拜。